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 Wetland Seasons Bay 嘅兩房放盤啊，最新兩房放盤。咁啊業主咧都精心做咗一啲家私啊設計咁樣嘅。咁啊實用面積419尺。咁我哋由門口開始睇下先。咁啊一入大門，側邊就係鞋櫃啦，上面都係一啲儲物空間啦。咁啊行入少少就係洗手間。咁啊 Wetland Standard 嘅洗手間啦，就係咁啊企缸。咁啊上邊嗱原本抽氣扇嚟嘅，咁啊業主做埋個浴室寶啦。咁好多人咧都問啊，可唔可以改浴室寶啊？嗱就係咁樣整啦。咁啊側邊仲有個細房啦，咁啊都係四方形嘅，夠擺單人床同埋一個衣櫃或者書台仔啦。咁啊從遠少少咧，再望一望呢個飯廳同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啊如果要擺餐台就擺喺中間呢個位啦。咁啊前邊客廳，咁啊做咗一個儲物空間，升高咗少少嘅。咁啊呢度梳化啦，呢度就擺電視啦，咁啊都幾有心思嘅。咁啊出去望埋個景啊，嗱望翻屋苑嘅出入口啦，車都喺呢度入噶啦。咁啊空曠開揚，唔會話太近其他座數，唔會扭望樓嘅。咁啊另一個角度睇睇客廳同埋飯廳，咁啊睇埋個主人房先，係啦。咁主人房咁啊都做咗啲床啦，咁啊下邊都係收納空間。咁呢度咧就有位擺個梳妝台啦。咁呢度咧係有個衣櫃位嘅喎，有個凹位，咁啊做到貼晒咧係一個到頂衣櫃啊，上面仲改咗啲射燈添，幾靚喎。咁啊呢度有個工作平台啦，咁啊可以出去唞下氣咁樣嘅。咁啊中意呢個單位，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，或者業主放盤咧都可以揾我嘅喎。多謝各位。